增城佬嘅咩？嗰隻唔係增城佬啊，嗰個係賣話梅㗎。醒哥哥，我以為你忙緊啊，你偷笑笑乜嘢啊？阿姨買啲多人煲湯嘛？冇電啊！仲未起床啊？喺度。嗱，攞個嚟，再加咁多電視。冇啊！臭仔嗰個就增城佬。你睇增城佬又，你睇我呢個增城佬夠靚仔啲噶嘛？你又望我頭個，隔離嗰個靚仔有我呢個增城佬咁靚咩？唔要啦，夠啦，一個夠啦。嚟。無花果呢個25蚊。係。坐度啦，你坐度先，一陣俾去到千山萬水，去到從化瞓覺㗎，星哥哥。任你揀阿姨。又問啊！哎呀，個個都係咁奇怪㗎啦。俾我食一個。我食埋。你都好氣啊，青年。啊，我喺度，你又問增城佬，增城佬喺度，你又唔夠膽問佢。領雞蛋啊，過嚟星村。用嗰個粥，個個排住隊喺度領雞蛋。食早餐啊，各位！我頭先講，都未食完嘢，佢講咁啊，手啊，整個嘴。阿姨買啲翻嚟煲湯，阿姨夠乾夠靚喎。係啊，茶煲湯都可以啊。一隻25蚊。邊隻墟？增城墟啊！嗱，我俾個台你賣啦，25蚊。俾什麼？好平啊！好啦，我賣好平啦，成個增城好平啦。多啲得嘛？阿靚女。14蚊，14蚊半啊，14蚊啊！早晨，阿薯條，任食任知，任食任知咧。好，買啲其他嘢嘛？夠乾夠靚個，叫靚女得啦，知得嘛？係啊，冇使叫老闆娘個，叫靚女得噶咯。我出嚟擺攤就係中意人哋叫我靚女。阿姨買啲嘛，買啲翻嚟煲湯嘛。哎呀，個市場就旺啊！市場啊，幾時都旺緊呢個市場。我本身青埔㗎，花都青埔啊，花都青埔嗰度都蝕喺租金咯，冇出去。旺丁唔旺財啊！
唔夾我啲5蚊雞嘅市場喎。五指毛頭5蚊一兩啊，5蚊一兩，嗰啲係根嚟㗎，唔係鬚啊，5蚊。煲出嚟好好飲㗎嗰隻，你聞一聞佢味道，你就知道啦，佢冇出過水喎。嚇？10蚊咁少夠嘛？